生命之糧。耶穌話食咗佢嘅肉，呢個生命之糧係永遠唔會死。呢個唔會死嘅意思唔係人唔會死，而係我哋藉着耶穌基督能夠不斷咁活着，因為佢就係父派遣嚟教導我哋，使到我哋能夠去接受、去相信而被佢所吸引。喺我哋生活之中，乜嘢會吸引到我哋？就係一啲我哋所喜好、我哋中意、我哋所追求或者有價值嘅嘢，而啲物質嘅嘢都會消逝。但係如果我哋被主自己所吸引，去接受佢賞賜我哋呢個生命之糧，喺我哋之內就會得到真正嘅生命。